其實翡翠手鐲真係唔使買咁貴噶，喺呢度買過嘅姊妹都知啦，我一直都係按批發價出嘅，哪怕係一條都好啦，預算唔夠都唔使驚啦。呢啲貨係我低價收翻嚟加工嘅，貨高唔高，你哋一睇就知道噶啦。阿喜係老老實實做生意嘅，就實話實說啦。手鐲披上邊咧有啲紫色係失色嘅，有啲咧就比較濃郁，價格又有高有低。呢手親彩披真係好鬼正，種夠老，肉夠細，膠膠圓圓嘅感覺已經出咗嚟噶啦。啲顏色真係好清甜噶，紫色唔係好沉嗰隻，而係好溫柔嘅粉紫色。綠色呢邊就係好清爽嘅果綠色，好似初春啱啱冒頭嘅嫩葉咁樣嘅。我就唔講咁多啦，依家呢，我就揀一條攞去起貨俾你哋睇睇先。加工出嚟翻種翻色啊，靚到冇得頂啊！拋光之後，各種膠膠圓圓嘅質感完全大爆發。紫色溫柔似夏，綠色鮮軟如草，兩隻色互相襯托，戴上手顯氣質，好有女人味。想要或者感興趣嘅靚姐，